主體嚟嘅，咁但係我哋都有啲專班嘅，好似港童啦，我哋出咗港童一堂嘅啫，賽計有嚟緊，我哋9月都會有一堂。其實入邊頭先面試嘅嘢，我哋堂上面係全部會做嘅，但係嗰堂專班有咩用咧？就係希望就係可以再更新小朋友嘅概念啊，再提醒翻小朋友啊，用翻嗰個形式俾小朋友熟習啊，每一個步驟睇下小朋友有冇甩漏嘅地方咁所以咧到時我哋都會通知家長留意通訊啦、WhatsApp 啊同埋電郵就得㗎啦。好啦，對唔住啦，因為咧時間咧就真係比較緊迫啲。咁今日咧我哋咧嘅講座咧就完結啦。咁但係咧，如果我哋今日係冇答到家長你嘅問題嘅話，可以試下sorry 唔係試下，係可以直接將你嘅問題咧話翻俾你負責上堂嘅老師知道嘅。咁我哋咧老師就會盡量回答翻你哋㗎啦，好唔好？好，唔該晒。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